即係你最初第一次聽到話基督徒好虛偽係幾時咧？如果以你嘅認知，我第一次聽到應該係我自己喺教會見到啲傳道人，覺得佢好虛偽，即係你講。係啊。OK，係。不過係，即係因為我諗坊間有好多我哋譬如上好多forum 啊，或者上好多討論區啊，甚至乎唔同嘅 YouTube 片啊，或者 Facebook 啊，或者 Instagram 嘅留言，我覺得呢句説話咧唔係陌生，即係你哋班友好虛偽啊，或者基督徒好虛偽啊咁。所以先會衍生出耶撚呢樣嘢啫嘛，因為肯定啲嘢剪出到街。係好。係啦，即係耶 L 嘅出現啦，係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咧係唔係新嘅喎？唔係新㗎，因為其實我諗我哋如果有觀眾啦，有睇開聖經啦，唔小心嚇，就或者係讀過下聖經咧，其實耶穌咧都成日指責當陣時當代嘅耶路撒冷嘅法利賽人啊，或者係嗰啲咩祭司長啊嗰啲咧，係假冒為善。假冒為善係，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咁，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咧最正嘅係阿保羅喺《使徒行傳》咧所形容假冒為善嘅人嘅另一個形容詞，就叫做粉色的牆。係啦，即係粉色的牆咧，就真係好有型嘅。即係埲牆咧，就係可能本身係衰衰地嘅，咁但係咧你游下佢之後咧，嗰啲滲水啊、嗰啲漏水啊、入邊嗰啲山蟲啊、爛啊霉咧，就全部遮蓋晒。咁我覺得呢個字咧就真係冇得頂，因為我好中意擇其頭尾兩個字。現代嚟講就叫化妝樓，現代嚟講，因為我真係住過裝嗰啲叫化妝樓。化妝樓係啊，嘔晒蟲啊，飆晒水，好恐怖啊！咁我取其頭尾，我真係想講粉牆，所以咧，我覺得咧，今日我哋可以討論下關於呢啲虛偽嘅事啦。喺教會界，我哋即係點樣可以睇，有咩睇法咧？所以今日我哋咧就要講一個 topic。今日嘅 topic 就係叫做你條正粉牆。問好。好，大家好，我係 Terry，我係阿良。係啦。咁啊，虛偽嘅事啦，咁其實有趣嘅就係無論頭先啱啱講啦，教外啦、教內啦，我哋都有好多人去指出呢件事。但係其實普遍啊，你觀察到喺我哋識嘅群體、基督教群體當中，佢哋對呢件事敏唔敏感嘅咧？你覺得？應該就唔敏感嘅。亦都應該係矢志否認自己係呢一類人添。係 OK， 矢志否認 OK。咁好啦，咁不過如果關於教內嘅嗰個狀況咧，即係啱啱你講矢志否認，或者個狀況係咩？我哋可能一陣有一部分咧，我哋再討論。我覺得好有趣嘅，我覺得我想討論第一樣嘢咧係，咁其實虛偽喺人身上嘅本質。喺信咗耶穌嘅人同未信嘅人嘅身上，其實有冇好大分別嘅咧？我覺得好大分別㗎，即係咧本身人就係好虛偽㗎啦，係咪啊？即係因為每個人都想俾自己好嗰面俾人睇到㗎嘛。咁但係咧，基督徒咧就天生咧就有一種咧要為主作見證嘅，即係率怒心志㗎嘛。咁所以咧佢會喺呢個想俾人見到佢好嗰面裏邊咧，佢更加落力。咁啊，即係更加虛偽。我即係個分別就係信咗耶穌嘅人可能會比一啲未信耶穌嘅人更加虛偽。呢就係料到，我真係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見解。我都只係正想講，都冇乜分別啊。其實人嘅本相就係無論信咗耶穌、未信耶穌都好，乃係亞當嘅子孫，食咗嗰個識分別善惡嘅果實之後。即係傳説中嗰個蘋果啦，其實就係識不斷講大話噶啦。所以咧，我覺得咧，你頭先對於話基督徒咧比較虛偽呢個可能性咧，我覺得咧係形容得係幾好嘅，幾唔錯嘅。多謝，你睇我哋幾虛偽。係啦，只不過有趣嘅地方咧，就係我哋自己睇唔到自己虛偽啦。但我哋咧都覺得咧，即係教外嘅人咧。係唔識睇我哋啲虛偽嘅喎，
係啊，即係有陣時咧會，我覺得有陣時會覺得咧，我哋做基督徒嘅人咧會有種心態嘅，就係、我信耶穌，你又唔信；我睇過聖經，你又唔識。你憑咩判斷我虛偽啊？我已經被耶穌嘅寶血去洗淨啦，你先虛偽啊！你哋班友沉醉於痛苦同埋罪惡之中啊，咁樣，可能係有啲咁嘅睇法噶。係咪咁樣？其實可唔可以話係一種優越感咧？即係屬靈優越感。係，呢種屬靈優越感咧，都係真係幾搞笑。我哋真係會覺得咧，即係唔信教嘅人咧，睇虛偽咧，係會比我哋渣啲咯。係啊，即係我有一個咁樣嘅例子，就係我以前係一個做餐廳嘅朋友，佢做咗好多年餐廳，一啲好高級10幾20年嘅餐廳。當我咧喺一個去佢個餐廳用餐嘅時候咧，我俾一啲意見啦，呢道菜可以好少少。佢即時咧會有一個好大嘅反應，就會話：我做餐廳咁多年，我使你教我。當翻嚟一啲即係關於基督徒虛偽嘅 topic 嘅時候咧，我覺得有陣時我哋都係會有一種咁嘅效果，就係覺得我做基督徒咁多年，我對付罪，我對付虛偽，我都對付咗咁多年，你會熟過我咩？你仲需要嚟指教我？啊，呢一種係好有趣嘅現象。係咯，呢個我諗起一個聖經嘅例子啦，即係嗰個例子咧，我覺得就係正正可能係我哋基督徒最容易落咗去嘅一個陷阱。就係咧，耶穌講個例子就係話，有喺聖殿裏邊有兩個人祈禱，一個咧就係稅吏，一個咧就係法利賽人。咁個法利賽人祈禱嘅時候就話自己我咧就會成日都會做禁食㗎，我又做十一奉獻啊，咁樣一講到好多好嘢嚇咁樣。咁另外嗰邊咧，嗰個稅吏咧就話：唉，求主開恩可憐我呢個罪人啦，跟住係咁啊揼心口。OK，嗱呢個例子其實聽落咧就好簡單喎。係咪？大家如果要分嘅話，好容易咧。跟住耶穌就問啦：究竟邊一個嘅禱告更加蒙上帝垂聽咧？咁樣咁好明顯就係嗰個嘅稅吏啦，係咪？咁但係當如果我問你，咁你覺得你係邊一個人咧？你係佢哋兩個其中嘅邊一個人咧？呢個就好難答啦。因為我諗冇人會覺得自己係嗰個法利賽人啦，係咪？即係嗰個我成日都做奉獻啦，成日都禁食，唔會啊嘛。咁但係當你一話你係我就係嗰個嘅稅吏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搖身一變就變咗做法利賽人。因為我要證明我自己係一個謙卑嘅人，所以我就成為一個最虛偽嘅人。我諗可能基督徒就好容易落咗喺呢一個嘅境況裏邊。係。即係嗰一個循環係好有趣，即係當我哋好似彷彿越努力想拉開虛偽呢兩個字，就越虛偽。係啦，就越虛偽。特別我哋因為頭先我哋講話對住一啲未信嘅人咧，我哋好想喺佢面前表現出我哋係一班好人。咁你用咩嚟表現咧？就係用你嘅虛偽嚟表現出你嘅好。係啦，好容易會有一個咁嘅陷阱咯。嗰個出發點係可能係好嘅。出發點可能係好㗎，就正如話當年耶穌鬧嗰啲人假冒為善，咁起碼佢就知道有一樣嘢叫做善，佢要做嘅。嗱，不過即係嗱，唔好誤會啊！我即係我哋呢嘢 L 咧，又開始要講多少少先。即係基督教裏邊嘅善咧，就唔係話好似同外邊世俗價值觀嘅善一樣啊！扶阿婆過馬路啊，係啊，或者扶阿婆過翻另一條馬路啊，即係執下橙啊，捐下錢啊！即係東華三院嘅時候打電話上去，我係陳小明小朋友捐300嗰啲。我哋基督教裏邊嘅善咧，就係如果籠統嚟稱咧，就係做神覺得我哋應該要做嘅事。就為之善，OK，咁當然都包括頭先嗰啲嘢嘅，即係要幫助有需要嘅人啊，樂善好施啊，呢樣嘢都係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無論當代耶穌時期嘅一啲以色列人又好啦，或者我哋頭先講我哋現代嘅人都好，其實我哋係一開始係認知到呢啲我哋基督教裏邊要做嘅善事，我哋努力去做。
呢樣嘢，我覺得個認知係冇錯嘅。冇錯㗎，啱。係啊，係啊。不過點解會由善有呢個目標變到去假冒為善咧？呢樣嘢我覺得我哋可以細想一下。我忽然間咧就諗起一個例子啦。我諗呢個例子咧就返開教會嘅人咧就一定好熟悉嘅。就係咧每一年咧，我哋咧都會喺我哋嘅教會裏邊十字架側邊咧左右兩邊咧掛兩條 banner 嘅，就係咧扎根主導咁嘅跟住咧咩多結果子，呢啲一定冇錯啦，係咪即係大體呢啲紅色咁樣嘅兩條。係啦，嗱呢啲對聯啊，即係一啲好偉大嘅立志。即係叫連題啲叫做 slogan 啦，我會叫佢去做。係啦，目標係非常之好嘅，即係一定係善嘅，咪即係我哋向住呢個方向行。咁但係我哋點樣達至呢一個咁偉大嘅目標同埋呢個 slogan，我哋要展示出嚟咧？其實我發覺咧，好多時候我哋會用一啲能可量度嘅行為或者活動嚟去期望達至呢啲嘅大目標。係啊，即係譬如我哋搞10次 busking， 我哋接到1萬人，即係用呢啲嚟去量度。咁你話開始有冇錯咧？可能冇錯，但係久而久之，我哋會變咗咧。我哋習以為常嗰樣嘢一定要做，每年都要做。如果唔係，就見證唔到上帝啦。咁跟住究竟我為咗啲咩嚟去做呢啲嘢咧？嗰兩段嘢嘅意義仲有冇咧？上帝有冇可以有空間去調整我哋咧？我呢個係一個我存疑啦呢件事。咁而我哋好想去量度得到我哋能得出嚟嘅一啲嘅數字嘅結果。咁大家就由大到細疲於奔命咁去完成呢啲嘅嘢，但係就忘記咗背後真正嘅意義。咁一路做落去嘅時候，大家一路承傳落去嘅時候，將呢樣嘢變成一個傳統嘅時候，你知傳統嘢不可撼動啦。即係如果喐傳統嘢就好大件事啦嘛。咁咪失去咗個本來嘅意義。係咩啊？不為什麼？咁大家一路就要好開心、好樂於去做呢啲嘅嘢，但係失去咗背後意義。咁隨之而嚟嘅，你要去滿足自己，或者要去達到嗰個嘅善，或者嗰個目標。樣嘢開始模糊，我覺得就開始就可能會出現有問題。係啊，即係耶穌基督話睇一棵樹好唔好，係睇佢結嘅果子。嗱，好似好深，我唔想講到件事咁深。但係當我哋見到一棵樹嘅時候，我哋的而且確係可以望下佢嘅外觀，望下佢嘅狀況。所以粉飾嘅牆，我覺得你以前講過一個好好嘅例子，就好似一棵樹栽種係一個溪篇咁樣。你可唔可以講多次俾大家聽？四篇第一篇咧講到咧嗰個嘅我哋人啦，即係用嗰棵樹做例子啦，即係咧喺一個溪水旁嘅樹，可以有水供養，即係有上帝嘅道啊滋養啊，跟住咧佢會慢慢去結出好多好嘅果子，係嘛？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冇呢個滋養，我哋啲樹慢慢其實喺度枯萎緊，喺度好唔健康地即係就嚟死啦。咁但係我哋又好想有嗰啲果子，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我哋就可以好似佈置聖誕樹咁，將一啲假嘅果子、塑膠嘅嘢同埋一啲發光嘅彩帶掛上嗰棵樹度。遠睇你覺得佢好靚，但係佢一啲生命力都冇，或者呢個就係虛偽。係啊。甚至乎再行近天望棵樹，撥開少少嗰啲波波或者燈嘅時候，可能入邊係爛嘅，可能入邊係枯乾嘅樹枝，可能入邊甚至乎有啲蟲喺度咬緊。正正就係可能就係我哋頭先所講粉飾嘅牆、粉飾嘅樹木遮住佢咯。呢一個喺神裏邊係唔係一個虛偽咧？喺我哋群體裏邊係咪虛偽咧？我覺得我哋係好可以去值得思考同埋思想嘅事，甚至乎去到頭先我哋所講，當我哋以為我哋要走到好近去望嘅時候，先睇到呢棵樹係好唔好。其實有啲人一遠一望，就係教外人一望，佢哋都望得出呢一班人喺度做緊乜嘢，所以我哋先至會聽到。教外人有陣時都會喺唔同嘅地方向我哋報以一句好簡單，我哋成日聽到嘅嘢。點解你哋班基督徒咁虛偽嘅咧？好可惜啊！係好可惜。係。咁，我覺得
好中意翻去我翻去頭先我好中意其中一個討論就係、其實我諗一嚟係可惜啦，但係二嚟可能人嘅本相都係咁樣，係即係我話可惜就係我哋虛偽，但係其實全世界嘅人信同唔信都好，都係陷咗喺呢個虛偽嘅考驗同埋陷阱當中。係啊，所以我覺得咧，其實咧，即係作為基督徒咧，第一件事嘅第一步，即係面對呢個頭先我哋討論嘅呢個粉飾的牆同埋虛偽呢個課題。第一件事，我覺得係你要承認自己個虛偽嘅人，即係包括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啊，我哋都係個虛偽嘅人。我哋首先要承認呢件事，我哋先至有下一步可以講落去嘅嘢。係啊，如果唔係咧，我覺得當我哋嘅喺基督教裏邊咧，即係嘅年日越耐啦，睇嘅聖經越多啦，身份越嚟越高嘅時候咧，係越嚟越難做一樣嘢嘅，就係認錯。係，唯獨我都承認，即係唯獨第一步係真係承認呢一種事係不斷會喺我哋生命上面發生遇見，佢唔係一種偶然，你改咗之後佢唔會再嚟探訪你嘅一個挑戰，佢係日日都喺我哋心裏邊發生，就好似即係保羅講嗰個裏邊嘅律有兩個。不斷每一日都係挑戰我哋，我真是苦啊！呢個係嗰個現況，但係當承認呢個現況嘅時候，改變就開始。我哋其實會有教外嘅人同教內嘅人會同我哋講：你哋班友真係好虛偽嘅時候，我哋試下唔好閂嗰道門。我覺得我哋可以咁樣，我哋打開我哋嘅耳朵。去聆聽點解你會覺得我虛偽咧？點解虛偽喺呢個事喺我身上邊？你有乜嘢嘅意見可以俾翻我？呢個係第一步，我哋可以做。係咯，其實我哋真係有聖經，我哋真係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同行，我哋有即係教會有牧者。其實我諗我哋呢一個點解需要有個咩群體，就係我哋需要彼此提醒。即係而當有弟兄姊妹有牧者喺我哋身邊提醒我哋嘅時候，我哋真係要敏鋭嗰個嘅提醒嗰個聲音，係咯。係，所以無論教外教內都好，我哋可以藉住聆聽。我哋未必可以對付晒所有虛偽所帶俾我哋嘅挑戰，但係起碼就一件咁多，就一件虛偽嘅事，我喺嗰件事上面去改正。往往就係嗰件事成功起頭嘅開始嘅過程嘅其中一個部分。而有呢個咁嘅心態，我覺得咧就有能力進入一個面對自己軟弱，去為主作見證呢樣嘢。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 key 嘅一個嘅行動。即係，與其我哋基督徒認為我哋要用好行為嚟見證上帝。點解我哋唔可以用一個真實嘅生命嚟去見證上帝？喺人面前承認我哋嘅軟弱。喺無論天主教又好，基督教又好，其實我哋知道嘅、唔知道嘅、聽過嘅、未聽過嘅，都聽過無數咁多嗰啲醜聞，係用金錢教廷用金錢嚟掩蓋嗰啲事。掩蓋咗大家，你扮唔知，我扮唔知，你扮睇唔到，我扮聽唔到，但其實大家都知。呢一個嘅行為能夠做好見證咩？定係最終係嗰個嘅神父、嗰個牧師願意走出嚟，佢喺眾人面前承認佢嘅軟弱，但係因為被上帝光照，佢承認錯誤而願意改變。呢個見證唔係比起我哋要扮好人更加 powerful。係啊。即係遠嘅就係我哋好似好唔貼身就講人哋天主教咯，其實我哋基督教呢唔好講太遠啦，呢3幾年嚟都出現咗好多事啊，性騷擾啦，係啊，或者係一啲都大教會都爆晒出嚟嘅弟兄姊妹之間互相嘅紛爭啦，即係嗰啲識流動嗰啲教會咧，咁樣流動嗰啲，即係呢啲事係此起彼落嘅。係啊，當我哋討論嘅時候，我哋有陣時會話：係真正嘅事件嗰件事上面嘅對錯又有邊個知啊？咁樣，我覺得啱嘅啦。我覺得某程度上呢句説話係啱嘅。但係基督徒嘅虛偽唔
一定係講緊喺嗰件事上面分辨對與錯嘅能力，而係當我哋去處理呢啲事件嘅上面，教會弟兄姊妹嘅態度都可以顯示出我哋處理嘅手法上面冷處理啦，或者係冚住啲嘢唔講啦，呢一啲都可能去到顯示出基督徒或者基督教界之間，我哋俾到人哋睇嗰種印象嘅嗰種虛偽。係啊，所以我覺得寧願面對自己嘅真正嘅真我，可以承認自己嘅軟弱，而去求上帝去光照我哋。呢個我覺得係無論基督徒又好，即係唔一定係基督徒啦，係咪？如果唔係靠上帝，即係係基督徒嘅唯一出路。係。如果唔係，其實你冇出路。你只會極化你嘅正確，你會覺得你係一個不可撼動嘅一個嘅存在。你所有嘅做嘅嘢都係同聖靈同步，同神同步，你唔會犯錯。其實有乜可能？係啊，係啊。咁所以係啦，即係今日呢個話題，我諗都七七八八差唔多去到討論嘅尾段。不過要再多一個邀請啦，即係無論其實我哋頭先講啦，可能教內嘅人，我哋先至要反省。但係我亦都有一句説話，同一啲教外教內嘅人都好啦。即係如果我覺得邀請大家，如果見到一啲我哋真係基督徒或者基督教好虛偽嘅事，請唔好孤寒。請多多提出意見，俾一個我哋可以改進嘅機會我哋，以至到我哋可以喺一件、兩件、三件最少嘅事上面去改得更好。唔可以滅絕嘅事，但係我哋可以將世界變得稍為美好、靚少少。呢一個呢，我覺得都係每個人我哋都可以做嘅事。願主祝福我哋每一個。我哋身邊少咗啲呢啲虛偽嘅事。如果你有乜嘢嘅意見，真係可以睇到見到嘅話，你願意分享嘅，應該點樣做啊？留言係啦，我哋成日下面冇咩人留言，但係都唔介意㗎，你唔係真係嘅，你 PM 係啦，你 PM 我哋又好，或者點樣，你都可以同我哋講。但係我哋仍然都係講嗰句，我哋呢個節目好想嘅就係帶出一啲 topic 之後，我哋喺一個公眾嘅平台。我哋唔係收埋打壓之下，我哋可以真係做咩妙喎？唔係我哋都夠，既然有咁講啦，我哋都夠膽出面講啲咁嘅嘢啦。係啊，你又何必去怕留一個言咧？係啊，咁可以一個討論嘅空間啦。係啊，咁讓我哋一齊真係讓更加善、更加好嘅事喺呢個世界上面發生。願主祝福大家，多謝你今日收睇我哋嘅節目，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好，仲有又冇撳錄掣，講下嘢有嘅。